喂，Peter，喂，有冇睇過桃姐啊？桃姐啊，冇睇過喎，講咩㗎？好唔好睇㗎？好睇啊！內容咧其實講述桃姐退休之前照顧劉德華嘅，但係佢一次不幸意外中風啦。咁佢就因為中風啦，冇咗能力照顧自己咯，所以被逼退休。咁佢退休之前又冇好打算過退休之後嘅生活喎，所以佢之後嘅半生都係喺老人院度過。哇，咁樣好慘喎！係啊我唔想好似第時好似桃姐咁樣樣喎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你有冇諗過健康呢個問題對於退休之後嘅生活好重要㗎？唉，邊使諗咁多住㗎？喂，肚餓叫外賣，你食唔食啊？嗱，炸雞薯條，跟住仲有啲漢堡包、pizza，我叫，請你，食唔食？唔使咯，你日日都食呢啲垃圾食物㗎。唉，差唔多大同小異都係呢啲啦。咁得閒打下機啊，睇下電視啊，睇下漫畫咁樣，一日幾充實啊！咁你唔使做運動嘅咩？運動呢啲嘢，打機嗰陣時嗰啲手指咪做緊咯。咁唔得㗎喎！嗱，我啱啱揾到條片喎，同你一齊睇下好唔好啊？咩片嚟啊？中風係香港嘅第3號殺手病，每年接近2萬人中風，每日約有10個人因為中風而死亡。最令人擔心嘅係，中風有年輕化嘅趨勢，絕對唔可以掉以輕心。哇！你而家睇唔睇到啊？其實咧，你點啊？嘅生活習慣又食咁多垃圾食物，跟住又唔做運動，其實係中風嘅一大關鍵嚟㗎喎。呢啲咁嘅因素可能引致中風㗎喎。咁你會唔會改下你嘅生活習慣啊？咁我諗我真係要改一改我而家啲生活習慣啦，唔好食咁多呢啲咁樣嘅煎炸垃圾食物啦。咁打少啲機咯，落去跑多啲步咯，好唔好？咁跟翻啲政府宣傳咯，喺咩啊？食翻嗰啲三低一高嘅食物啦，食多啲菜啦，跟翻個金字塔嚟食啦。咁每日做30分鐘嘅帶氧運動啦，咁樣改下我呢啲生活習慣啦。咁就夠㗎啦。其實又真係唔係好夠嘅，所以咧我每年咧都有做下啲身體檢查啊咁樣樣。咁我啱啱咧做完身體檢查，攞咗份報告翻嚟，我攞俾你睇下。好啊。嗱，醫生都話我咧身體而家都 OK 啊。係咪啊？睇下先。咸美頓今季轉頭平治車隊呢日唔使佢出場，隊友羅斯堡都足夠做出全場最快。咁我而家每年都有去做下身體檢查，身體嘅情況都算過得去。咁樣咧，我都會約啲老友記落去耍太極。咁啲孫嚟到咯，咁咪同佢一齊去下玩，飲下茶咁樣樣咯。如果我而家得閒咧，都會去做下義工，又去下旅行咁樣樣。咁我而家嘅退休生活咧，可以叫得上係充實同埋豐盛嘅。咁而家時間又差唔多啦喎，咁我要去做義工啦，拜拜。呢啲嘢我一早知㗎啦，所以我覺得我嘅生活習慣咧而家好健康嘅。有幾健康先？哇！咁樣三低一高，咁跟翻政府嗰啲三低一高啊，嗰啲食物金字塔啊，食多啲菜啊、橙啊嗰啲，咁呢啲都走唔甩㗎啦。咁每日就跑下步，跟住30分鐘嘅帶氧運動，呢啲都實做㗎啦。但係咁樣做夠唔夠㗎？
呢個咧就一日一次，呢個咧就一日兩次。唉，而家身體咧真係差咗好多啦。雖然平時嘅起居生活咧都叫自己照顧到自己，但係咧行兩步就會喘氣，即係街咧平時都唔會點落㗎啦，除非去覆診。如果唔係，我都會留喺屋企多㗎啦。咁平時悶咯，咁咪睇下電視同埋瞓下覺咯。唉，啲藥咁多，都唔知要食到幾時。